你想知道今期邊個最紅、最爆、最真？逢星期四晚11點至12點，娛樂一台，Benny師傅聯同飛星誠邀今期熱爆嘅嘉賓名人上嚟盡爆心中情。大家好啊！一個禮拜過後之後呢，又翻到嚟今期熱爆嘅現場啦。咁啊，今晚呢，咦 ，Benny 師傅啊，你又坐咗喺我隔離啦。冇錯，今晚人才仔仔啊！今晚呢，其實呢都係一集呢好爆嘅一集嚟。因為今晚呢，其實真係名副其實嘅人才仔仔。因為點解呢？最近呢就有好多即係坊間啦，有好多啲叫靈探嘅活動啦，咁同埋一啲招魂嘅活動啦。咁其實喺我哋 U1 Live 呢，其實之前呢一直都有呢啲類似嘅招魂嘅活動有做過嘅，咁所以今次呢亦都咁啱啊！呢個熱潮咁興盛啊，咁冇理由我哋作為經常性搞嗰個啦，咁我哋冇理由都唔再順應呢個潮流去搞下啲招魂嘅活動啦。咁我哋今晚呢，我哋有個熱爆嘅嘉賓啦，咁仲要打孖嚟添。咁係邊個呢？飛星？哇！嗱，即係如果喺鏡頭前邊嘅觀眾們啦，就比較有福啦，因為已經一睹我哋鏡頭前邊都已經估到我哋做咩啦。咁啊，聽眾們，即係你哋而家聽緊直播呢，可能就未意會到我哋做咩。但我諗我哋一陣間而家即將介紹呢兩個嘉賓呢，一講完之後呢，我諗大家都即刻知道係咩事啦。當然啦，嗱，我哋睇一睇先，我哋鏡頭嘅最右手邊去介紹啊。咁有位女士喎，呢位師傅嚟啊，真係犀利啊！咁呢位師傅呢，就真係講真，唔係太多人呢係一定認識到佢，但係呢位師傅呢，真係絕對係我哋 U1 Live 嘅一個台柱咁滯啊！因為點解呢？咁喺我哋嗰個流行榜裏邊呢，經常性都高踞嘅。咁係咩呢？就係我哋嘅殯儀掛耳錄嘅師傅主持啦，就係 Water 姐。打下招呼先啦，Water 姐。Hi，hello，你好。係啦，咁啊可以望下鏡頭 say 個 hi 啊嘛。咁另外隔離嗰位呢，着到哇喺好型仔嘅係邊一位呢？咁就係固然之就係有 Water 姐，梗係有殯儀新星啦，Sunny。喂，大家好啊。係啦，咁你可以打下招呼啦。我相信一陣間你唔會咁嘅樣嘅。嗱，咁其實點解我都講今日係人才仔仔啦？固然之有我哋兩位嘅嘉賓喺度啦。咁亦都原來我哋有今晚係特設咗觀眾席嘅，咁但係喺鏡頭嘅時候呢，大家未必會睇到嚇，因為大家坐咗喺側邊嘅。咁而喺一陣間喺我哋一路做緊直播節目嘅時候呢，喺稍後嘅時間呢，我哋都會揾我哋觀眾席嘅朋友呢個嘉賓呢，我哋會分享下我哋一陣間以下落嚟招魂嘅時候，佢哋又見到啲乜嘢呢？咁樣啦。咁啊事不宜遲先，咁我哋都要作一個簡單嘅介紹。今晚呢，其實作一個招魂嘅儀式呢，我哋見到啦，鏡頭嘅時候見到我哋台面上面呢，有一對嘅神台燈啦，就係紅色嘅。咁另外呢，有3組嘅碗啦、杯啦、筷子啦。咁亦都會我哋會有一啲溪錢啦，同埋金元寶喺度嘅，一啲接嘅金元寶。咁其實呢，亦都會見到喺個碗上邊呢，會有一啲白米啦，跟住白米上邊呢，會有一隻雞蛋，生雞蛋。咁而雞蛋上面呢，當然梗係落咗啲符咒啦。咁而今日咧為我哋主持呢個大局嘅咧，當然有我哋嘅師傅級嘅人馬啦，就係 Water 姐啦。其實我好想同阿 Water 姐傾下偈先。咁其實今日咧我哋進行呢個招魂儀式咧，我想問一問阿 Water 姐，好驚啊！有幾危險啊？危險程度達到幾多級啊？哇！其實應該有90%㗎。哇！咁你咁樣講呢，好得人驚，因為點解呢？我哋今日呢，我哋嘅另外一位嘉賓主角啦，就係 Sunny 啦，我哋嘅殯儀新星。因為呢，佢就話自己膽生毛嘅，咁啊，佢不入地獄呢，誰入地獄？咁啊，決定呢，佢今日做我哋嘅招魂嘅響導，佢就負責同我哋招魂嘅。咁所以一陣間阿 Water 姐咧就會喺從旁喺隔離咧作一個指導啦，同埋佢會好似話 Water 姐你都會係念一啲經文嘅喎，係嘛？係啊。係嘛？你會諗住念一個咩經文啊？我多數念大悲咒啊。咁因為一陣間我哋頭先較早之前啦，喺節目未開始之前，我哋都有商討過成個儀式係點啦，我都簡單講一講啦。咁一陣間呢，我哋第2 part 翻嚟呢，我哋就會開始呢個招魂嘅儀式嘅。咁而喺個儀式嘅過程裏邊呢，我哋會熄晒所有我哋呢個直播室嘅光管嘅燈啦。咁只係單靠我哋台面上面嘅一個神台燈啦，紅色嘅，咁就會照明嘅。咁呢，然之後呢，咁阿Sunny呢就會呢開始會唱
唱一首歌招魂嘅歌曲。咁呢首歌曲係乜嘢呢？一陣間你大家會知啊。咁而一路招魂嘅過程當中呢，咁Rosa 姐咧就會一路念緊一啲經文啦，咁然之後就會向俾眾生嘅一啲靈體。咁點解我哋做呢個動作呢？其實我哋有段估嘅喎，知唔知啊？飛星係啊，點解啊？係會唔會同呢度嘅環境有關呢？因為其實呢，有好多嘅主持啊或者嘉賓啊師傅上過嚟我哋做節目嘅時候呢，不約而同呢都話我哋嘅直播室呢好邪啊，咁亦都話會有靈體啦。咁我自己呢，即係不幸地啦，我就見過佢一個靈體啦，咁都係個小朋友嚟嘅。咁但係呢，亦都傳聞呢就話有一個女性嘅靈體喺度嘅。咁其實咁Benny 師傅啊，咁我見到嗱喺鏡頭前邊大家望到啦，新年後邊有件小鳳仙嘅裝喎。係啦，咁其實為咗我哋今次呢，其實都係一個招魂嘅宴請嚟嘅。咁其實呢，除咗阿新年都會着住一套唐裝啲嘅服飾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掛咗一套嘅小鳳仙喺阿新年後邊。咁其實呢，就睇一睇我哋今次嘅招魂儀式會唔會邀請到傳說中嗰位女士上嚟同我哋傾下偈，或者分享下佢嘅一啲點滴啦。咁同埋當阿 Rosa 姐啦喺度練經文嘅時候呢，睇下會唔會有好多更加多嘅靈體聚集喺我哋呢一個3號嘅直播室。咁睇下一陣間嘅效果會係點啦。咁我哋都有一個簡單嘅玩法先啦，就係一陣間我哋觀眾席上面呢有3位嘉賓嘅。咁我哋都簡單介紹下先。咁第一位呢就係麗姐啦，之前都有上嚟做過我哋嘅節目嘅嘉賓啦。咁第二位呢就係 Beth 啦，咁佢成日都係常客嘅啦。第3位就係達仔啦，呢個就係阿新年嘅知心好友，佢想睇下佢點樣撞邪㗎嘛。咁呢佢哋3位呢都會一陣間呢會有個功夫要做下嘅。佢哋不斷呢就除咗要喺度感受一下呢度招魂嘅儀式嘅過程之外啦，個氣氛啦，佢哋都會幫手咧係接一啲金元寶嘅。咁就會係一陣接完之後呢，其實真係寓意係想回向翻俾呢啲嘅眾生啦。咁其實我哋都即係好期待下一陣間會拍攝到啲乜嘢，同埋喺直播室裏邊亦都會唔會即係有啲咩奇怪靈異嘅一啲事情發生。因為較早之前喺我哋 set 場嘅時候呢，其實都有啲古怪嘢啦，我覺得係平時冇嘅嘢突然間會發生嘅咁樣。咁其實係啲乜嘢呢？我哋一陣間開後呢，我哋都可以去即係玩完之後，我哋睇下有啲咩嘅分享嘅時候，我哋都可以一齊去講下啊嘛。咁其實飛星今日你有冇咩期望呢？嗱，我當然期望就係會如我哋所願啦，招到一啲靈體啊，或者傳聞中嘅呢個女士上嚟。可能同我哋傾下偈啦，咁但係其實嗱都要保障下少少噶嘛。我想問下，譬如問下 Rosa 姐啦，喺成個過程入邊，譬如我啊或者 Benny 師傅，甚至乎坐喺觀眾席嘅嘉賓們啊，有啲咩係我哋唔好做嘅呢？應該即係有啲咩禁忌啊？即係擔唔擔心？即係如果我哋做咗會招惹咗啲靈體翻屋企呢？咁樣樣。應該就唔使擔心，因為我哋心中有佛啊嘛。咁但係如果譬如唔係信佛嘅宗教信仰嘅朋友，咁點算啊？亦都有人信基督教嘅，佢信耶穌噶嘛，耶穌都會保佑佢哋嘅啦。即係主要諗住自己心中嘅宗教係嘛？咁另外仲有一樣嘢要不得不提喎。咁我哋見到台面上面呢，會有好多一啲溪錢啊，嗰啲香燭啊，一啲冥鏹啊、神台燈啊，好靚咁樣啲杯啊啲嘢。咁我哋都要鳴謝一下我哋嘅贊助商先啦，就係家福香燭。咁呢就係一系列台面你見到嘅一啲祭品啦，一啲祭祀嘅工具啦。今次我哋招魂嘅工具呢，都係由呢一間家福嘅香燭呢贊助嘅。咁所以我哋喺呢度都要特別多謝翻佢哋嘅。咁所以呢，其實事不宜遲噶啦，我哋都其實好緊張啊。係啦，咁啊，不如呢個時候呢，我哋稍微定一定經，去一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嗱，各位聽眾真係唔好行開啦，我哋即將開始我哋嘅招魂儀式。